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3年嘅12月13號啦。天驕設計啊，嚟到將軍澳嘅天晉啊，咁啊為客人安裝咗呢套國產嘅無地軌啦，高清嘅防貓門係啦。咁啊，依家打開咗個狀態啦。咁呢款無地軌嘅防貓門呢，咁啊性價比非常之高啦，係啦。咁啊顏色咧都跟佢本身天晉原本嘅單位咧非常之接近啦，係啦。咁啊依家比較夜啦，但係都可以睇到啦，好清晰嘅效果，係啦。如果日頭就更加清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無地軌嘅設計嚟嘅，係啦。冇開貓門嘅狀態咧，就得條人道條嘅，咁啊唔需要擔心話行出露台驚棘腳啊嗰啲咁樣，係啦。咁啊開咗之後咧，就肯定可以有效咁防止貓貓啦出入露台，係啦。咁如果覺得呢款蚊網係適合你哋嘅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天驕設計，多謝大家。